溫泉嘅泉水咧 pH 值大約咧係8至9，咁啊比較接近9嘅，屬於比較高鹼性嘅碳酸氫鈉泉。咁我而家摸落去呢個泉水咧，佢係比較厚身啲嘅喎，而且咧捽落啲皮膚咧覺得都幾滑溜㗎。以前卑南族嘅原住民咧就浸呢個溫泉啦，然後咧佢哋發現咧，如果當佢哋皮膚有啲損傷而浸呢個溫泉之後咧，咦對傷口嘅藥好似有幾大嘅幫助喎，所以咧叫呢個溫泉做神水啦。呢一池神水咧仲有好多療效㗎，咁當然啦，而家摸落去就知道一浸完咧應該皮膚會滑滑。咁日本人咧叫呢種溫泉咧做美人湯，咁唔單止咁喎，呢一個度假村咧仲將呢一度咧加咗一啲設施，就係咧將呢啲池水咧嘅蒸氣咧可以攞嚟蒸面啦，同埋咧可以俾你吸入去嘅，因為咧呢啲蒸氣咧對鼻敏感啦同埋支氣管炎都好有幫助。唔單止咁啊，呢啲泉水咧仲可以飲㗎，哇喺佢全身上上下下內內外外都咁有幫助。我而家決定咧，將我全個身浸晒落去啊！咁我就咧變到靚靚咁翻上嚟啦。呢度咧就係正面吸氣場啦，因為知本溫泉咧佢嘅源頭啊係可以溫度高達攝氏100度㗎，而家吸一吸咧就會覺得好順晒。不過咁大家蒸面同埋吸氣嘅時候咧都係適可而止啦。而家我嘅面部皮膚同呼吸道咧就一齊吸收緊知本溫泉嘅豐富礦物質，吸啊吸啊，硬係認住咧塊面已經滑晒，條氣又順晒。哎呀，不如俾我索多2分鐘啊，唔該。